零七至三嘅第立像，特別熱就邀請我哋就收嘅熱情嘅，成我哋嘅順德同勇氣一致去為主虔誠，虔誠有困難嘅，甚至要受苦嘅事。福音中，耶穌第一次與到自己父母嘅身份比喻，佢嘅門徒當見門徒同耶穌一齊嘅三年，就冇希望。但當耶穌死亡之後，啲門徒離開耶路撒冷，翻返去自己嘅家鄉，開始重操故業，做翻漁夫。有一個係請走義門徒，雖然經過整晚打魚，不過一條魚都冇捉到，佢哋就覺得好失望。可能佢哋唔記得咗耶穌曾經講過，因為你要我，你們什麼也不能做。嗰陣時，不然耶穌顯現，但係點解我就唔認得出係佢哋嘅先祖耶穌？到後來。義門徒再次擦下網，怕耶穌指示他們的地方，於是就獲得很多多魚。在那個時刻，耶穌想我的那門徒見到所發生的，就明白跟住認出係主耶穌。喺舊嘅傳統，耶穌所話嘅嗰個門徒就係聖約翰。我哋講聽到福音嗰個寫嗰個福音嘅人聖約翰，然而喺福音復活这段时间讲耶稣所话的那个门徒是可以指任何人，他是跟耶稣有密切关系的，尤其是指那些在生活中认出耶稣的能像的人。跟住望得落，同其他門徒都注意到耶穌嘅出現。嗰陣時，望得落跳落去水裏面，唔係因為得佢一個人係無衫著，係聖經講直身意味住代表住無辜，但聖經話有預言咁講：麥當勞連忙衝上岸衣，出身入海裏面，因為佢自己背叛過耶穌三次。嚟到我好多年都記得喺中世紀，亞當同夏娃
天主話佢哋唔應該咁做之後，佢哋感覺到羞愧、害怕，直親露體咧，露體喺天主嘅面前。又講翻福音，啲門徒到咗岸上之後，耶穌為佢哋準備早餐，跟住一齊分享同嘅時間，冇人夠膽問耶穌：你係邊個？因為佢哋知道係主耶穌，陪咗耶穌嘅羊，喺門徒以前。他和門徒一起的時候的感覺，可能他耶穌現在以不同的模樣出現，但是只要他們信得，他們只能夠很肯定是主耶穌。這裡為我們有很重要的信息，認同耶穌就現在開始會以不同的身份出現，朋友的、敵人的、富有或者貧窮的、居鄰居等等。所以我們應該要留心認出耶穌會臨在在不同的人身上，貧窮的人、軟弱的人、陌生人等等。又說耶穌所愛的門徒是第一個認得主耶穌，只是留意就留在喺身邊嘅人中，係唔夠嘅。我哋都要幫其他人同樣喺生活日常生活中認出耶穌嘅臨在。跟住耶穌話：如果我哋繼續落去到今日嘅福音嘅詮釋裏面。耶穌同門徒講，耶穌問門徒三次：你愛我嗎？門徒答：是主，你知道我愛你。呢個耶穌問門徒三次同樣嘅問題，好似要補償佢。背叛過耶穌三次，經耶穌三次的查問，令門徒上心。最後他說：主啊，一切你都知道，你認得我愛你。耶穌現在將他自己由天父得到的使命傳授俾麥當勞佢嘅同伴，你喂養我的羊群，呢個就係教會嘅責任，唔只係主教神神職人員同一班人一啲人，同時而係所有領袖使嘅人。的使命要記住，負起教會使命可能會令其他人誤解，看不起，甚至有些人想逃避。不過今時今日，我們都聽到新聞要面對死亡，都要繼續做天主的基督徒。
見證的，因為他們將耶穌是給我們的信息，可以繼續世代相傳，生生不息。